一路咧，其實我做呢個 podcast 都用好多 AI 嚟幫手嘅。咁今次咧我就試下咧，就係將我所有之前嘅訪問嗰啲錄音啊，嗰啲逐字稿咧，就全部懟晒俾佢Google Notebook LM。咁然之後咧就叫佢去幫我 summarize 晒啲嘢。咁我今次問咧就係問，喂，評論下主持人 Hanson 嘅訪問能力。咁如果係以 Tim Ferriss 作為一個楷模嘅話咧，咁我嘅表現咧係有啲咩要值得留意嘅咧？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個 AI 佢會點樣評論我嘅訪問啊！咁啊，呢堆佢一路 process 緊啦，你見到佢喺度做緊唔同嘅 steps 咁加速咗嚟做嘅。出咗嚟啦，咁佢都幾有同情心啊！佢都係先講啲好嘢，譬如話有深刻嘅投入同埋連結啦，有呢個深入探討核心理念啦，同埋有呢個強烈嘅學習動機同埋應用嘅。咁呢啲我陣間喺下邊會 post 晒成段字俾大家睇，或者張圖度啦。咁喺下邊咧有個俾啲critical 少少嘅一啲 feedback 啦，就有講話啦。如果同 Tim Ferriss 比會點咧，就係有呢個龐大客群嘅廣度同埋級別。OK， 即係話要揾啲再勁啲嘅人嚟做訪問啦。呢個我未必做到。OK， 第二咧就係系統性嘅提煉通用法則，就係有冇一啲係可以複製嘅人生通用法則去 tools and tactics 咁去做嘅。咁可能我追問得唔夠啦，呢個 point 我都覺得係，我都想做多啲嘅。咁第三個，呢個 very debatable， 因為已經有好多人話我好長噶啦，即係已經個幾鐘。但係佢話咧，喂，人哋 Tim Ferriss 做緊2-3個鐘，我哋得個幾鐘頭，啲人唔夠發揮喎，啲嘉賓上到嚟唔夠時間發揮喎。唔知大家覺得點咧？係咪應該再做長啲、鋥深啲咧？咁我哋又睇下大家有啲咩 feedback 啦，可以隨時話俾我知。如果另外你都想知我仲有用啲咩 AI 嚟做呢個 podcast 嘅話，你都可以係喺留言度我知嘅喎。